依家對腳行唔到，醫生又話我手術成功嘅機會淨係得1/100,000。萬一手術失敗咗，成世要坐輪椅，咁邊個嚟打呢個農場呢？犀利啊！哇，用咗呢隻激素，隻馬騮仔果然生長得快咗成倍，又好肉喎。加埋呢隻抗生素，佢仲完全唔會病添。用落隻雞度都得啊！減低生產成本，加速生產過程，咁以後就唔會有饑荒嘅問題啦。我今次份畢業論文一定好快搞掂啊！阿媽，我覺得咧，而家我哋呢款舊式嘅有機農場咧，規模實在太細，不如你交俾我啦，等我喺1年之內就將佢擴展，由而家得個10幾隻牲畜 ，copy 一下就變成幾萬隻㗎啦。吓，整咁多隻出嚟，邊度有咁多位俾佢哋住啊？你使乜擔心啊？一個籠住多幾隻咪得咯。籠屋？佢哋係住籠㗎，又唔係人嚟嘅。唔係人都唔可以住得咁逼㗎。我哋依家呢班豬牛雞自由自在，個個下晝約埋一齊食下午茶，日日曬太陽，都唔知幾騷爽。你住室內先會曬到中暑啊嘛。住得逼有雞瘟㗎。唉，阿仔，你要記住，雖然動物冇人類咁聰明啫，但係所有動物都一樣有情緒、有感受，識玩、識笑、識得跳，仲識得痛㗎。我哋要順應大自然嘅規律嚟運作，唔好當自己係上帝啊！順應大自然咪即係等死啊嘛！我哋用啲咁舊咁老土嘅方式，做咗3代都冇發達，啲動物又大得慢喎。你信我啦，我讀完現代農業，連幫啲動植物做基因改造都識啊！你第日時啊，啲雞咧就會改造到冇晒毛噶啦，連掹毛都慳翻，40日就當得噶啦！依家咩都係講科學噶啦。哇！你啲科學咁冇陰功嘅，不如你造福人群，基因改造啲雞，生啲1000蚊紙出嚟，仲使乜生雞蛋啫？一係就每日生件電器俾我洗下，連去電器部都慳翻啦！爸爸，你今日要做手術，你驚唔驚啊？爸爸唔驚，爸爸唔驚。係咧，你今日返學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今日學校有個專家嚟咗，佢叫做 Jane 嘅喎，佢教我哋要愛護其他動物同埋大自然噶。佢講好多樹木都俾人斬晒，好多動物又俾人殺咗，啲人又養埋好多豬同埋牛同埋雞嚟污染環境。個地球快因為生態唔平衡，好快就會死噶啦。咩心態唔平衡啊？係咪生態唔平衡啊？啊，係喎係喎，佢講好多動物都同我哋一樣，都中意同屋企人玩噶。不過好多隻就嚟絕種，大笨象、犀牛就係啦。其實係點解嘅？哦，唔出奇啊，因為啲人要攞啲象牙同埋犀牛角嚟做裝飾品啊嘛。嚇！殺碎地，淨係用嚟做裝飾品嘅咋？啲人就係利用我哋中意名貴嘢嘅心態嚟賺錢咯。咁啲動物痛唔痛噶？咁梗係痛啦，就好似嫲嫲成日講咁樣。雖然動物冇我哋人類咁聰明啫，但係其實佢哋一樣都係有生命、有情緒、有感受，識玩、識笑、識得跳，仲識得痛噶。咁佢哋睇住屋企人俾人殺死，咪好慘咯。都係噶。咁咪農場嗰啲豬同埋牛同埋雞，你冇劏咗佢哋噶？佢哋點同咧？佢哋係我哋養嚟俾人食噶嘛，啲人好中意食佢哋噶。咁你又講
講所有動物都有情緒有感受？即係咧啲動物咧俾我哋湯嚟食咧，佢哋好開心嘅。我唔信。爸爸，我今日借咗一本野生動物書啊，你睇下，咁好得意噶。我到時大個咗，仲有冇呢啲動物？爸爸，你有冇見過大笨象啊？唔記得啦，應該都有嘅。幾時啊？可能係好似你咁大嗰陣時。好好睇啊！我大個都要好似呢啲動物咁，要做明星啊！就做完啦？係咪唔捨得啊？不如帶你去後台睇下啲大笨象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咦？乜嘢叫得咁慘啊？哎呀媽，點解佢哋揾啲鐵鏈係咁打啲大笨象㗎？佢流晒血啊！哎呀，冇陰功咯，仲用啲鏈嚟鎖住佢哋隻4隻腳，哇！仲隻動物都揾住啲係咁窄、咁污糟嘅籠裡面。係啊。我啱啱見到隻獅子擘大個口，原來佢塊牙係俾人鋸到平晒㗎。哎呀，原來係咁殘忍㗎！呢班衰人啊，利用我哋中意睇動物嘅心理嚟到賺錢，就捉咗啲野生動物嚟到折磨，做佢哋嘅奴隸。我哋又咁鬼蠢，竟然俾錢買飛嚟到贊助佢哋，自己做咗幫兇都唔知添，走啦仔！咁啲動物點算啊？你第時大個咗要幫翻啲動物啊！好，我要放晒佢哋。爸爸，你點解呆咗嘅？你諗緊啲咩啊？我啱啱醒起一啲自己都唔記得咗好耐嘅嘢啫。爸爸，你喺邊度見過大笨象啊？啊，醫生嚟啦！賴生，我哋準備入手術室嘞噃，你準備好未啊？爸爸，你一定要好返啊！喺呢短短10幾年間，我的確係將我嘅農場擴展到好大，但係我都親眼睇住啲雀仔同埋啲樹木都死晒。細個嗰陣，啲動物咁自由自在，啲樹木又咁青葱嘅農場，而家已經唔喺度啦。唔通我嘅科學真係有問題？究竟我喺度解決問題，定係製造更加多嘅問題出嚟呢？賴生，你今日對腳喐得翻未啊？醫生，我脊椎仲係好痛，暫時都喐唔到啊。如果你對腳有知覺嘅話，就應該可以行得翻嘅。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無啦啦我脊椎嗰度會有個腫瘤喺度嘅咧？做你嗰行唔出奇啊！你成日對住啲化學藥品。吓？乜原來係因為啲化學藥品？
依家你個腫瘤生喺脊椎出邊，咪算好彩咯。如果生喺脊椎入面嘅話，你一定會癱啊！咁唔通我細佬32歲就死咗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？咁阿仔會唔會有事㗎？哦，都唔出奇啊！你諗下，你哋用啲激素喺啲雞嘅時候，啲雞打得幾快？呢啲激素一樣會令到你啲癌細胞受到刺激而長大嘅啫。你今次好得返啫，但係如果你繼續咁樣做落去，一樣會有機會喺第二個位度再生過㗎。再生過？唔使驚，真係再有下一次，我會俾個7、5折你。係咪話好痛啊？幫你打返支針啊！打針？做咩揸住支針又唔打啊 Howard？麥教授，我打唔落手，太殘忍啦！你同情呢隻馬騮仔？成個女仔咁噶你，而家先至大學1年級咋，以後仲有大把實驗俾你做啊！你點讀落去啊？唉，算啦，不如你咪讀呢科啦。冇啊，教授，我想讀噶，我一定要將我屋企嘅農場發展成為大企業噶。我慢慢會習慣噶啦。半年前翻去大學嗰度探教授，見到讀書嗰陣我哋用嚟做實驗嗰隻馬騮，到依家都仲俾人韞喺籠裏邊，繼續愛嚟做實驗。佢成世就係咁過啦。喺農場入邊，其實唔單止要用大量嘅化學品，為咗要養更加多嘅牲畜，通通嘅豬同埋牛，逐隻俾鐵欄韞住。佢哋個胃淨係得自己咁大，成世連身都轉唔到㗎。啲雞就10幾隻一個籠，唔單止住得逼嗰啲籠屋㗎，其實連半張 A4 紙嘅位都冇㗎。住得逼又驚佢哋會打交咬對方，於是我哋就要監生切走晒啲雞種，豬同埋牛嘅尾通通都要切走晒，豬就要監生肩。牛就要監生鋸走頭上面嘅角，呢啲通通都係一滴麻醉藥都冇用過㗎。佢哋不停嘅慘叫聲，點解我一直都好似聽唔到咁嘅咧？唔單止咁，如果佢哋要去廁所，就淨係可以喺自己嘅地方去，於是成世就要瞓喺自己嘅排泄物上面。萬一生咗腫瘤或者斷咗腳，就劈埋一邊冇人理㗎啦。我一定唔可以俾我仔見到呢啲嘢㗎，如果唔係，佢一定會認為我係納粹黨嘅希特拉，製造咗一個個集中營出嚟㗎。我哋喺食緊呢啲動物嗰陣，淨係掛住滿足味覺嘅享受，根本就冇諗到眼前呢一塊肉，本來都係有情緒、有感受嘅生命嚟嘅。如果唔係因為要有呢少少嘅享受，就唔會搞到呢一大批無辜嘅動物俾我哋繁殖咗出嚟，一啲選擇嘅餘地都冇，就成世就要過住呢啲咁慘不忍睹嘅生活啦。喺不知不覺間，我已經認為自己連生命都可以製造到，就漠視晒大自然同埋其他生命嘅價值，將動物變成咗我哋嘅奴隸同埋財產。究竟我哋人類喺世界上面算得上係啲咩呢？我哋真係有權去主宰晒其他所有動物嘅命運？其實我一早都知道，咁樣大量生產咁多禽畜出嚟，
唔單止對佢哋係極之殘忍，仲會造成全球暖化，全個地球都俾我哋搞到亂七八糟啦。究竟係由幾時開始，細個嗰陣嘅正義感同埋愛心都消失晒咧？阿媽佢講得啱嘅，雖然動物冇我哋人類咁聰明啫，但係其實佢哋都係一樣受生命，有情緒有感受，識玩識笑識得跳，仲識得痛噶。我哋真係應該順應大自然嘅規律嚟運作噶。但係咁又可以點？我都要生活㗎。各位啊，不如你教下我啦。我而家應該點樣處理我個農場佢呢？就算我一個人結束咗佢，全世界仲有咁多間嘅工廠農場，淨係喺美國咋，都講緊每個鐘係殺緊200幾萬隻動物啦。咁得我一個人結束咗一間佢，又有得啲咩用呢？爸爸，你出咗未啊？我哋做咗個動物庇護農場啊！我帶人睇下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咁好啊，仔。其實連小朋友都明白到，動物同我哋人類一樣，都係地球嘅主人翁嚟㗎。我決定咗，我要結束咗我間農場佢啦。以後就要盡全力去話俾人知，我哋一路以嚟對待動物嘅方式，唔單止對佢哋係極之殘忍，仲會對我哋人類甚至成個地球生態都係有害嘅。我以後都唔會再食動物同埋用動物製品㗎啦。希望我個孫同佢嗰代都可以繼續享受到呢個地球啦。係啦，咁仲有咧，就除咗呢班喺上高嘅同學之外咧，仲有一啲係配音嘅同學喎。咁我哋請佢哋同大家見面好唔好啊？咁第一位咧就係負責做教授嘅 Joe 同學啦。之所以叫麥教授，就因為佢係 Joe Mac。好啦，咁下一位咧就係 Connie 醫生啦，係非常之專業啊！嗬。好啦，咁再下一位就會係 Karen， 係負責做媽媽嘅。咁佢事實上都係媽媽，就係頭先嗰位6歲細路仔嘅媽媽啦，呢個就係 Ivan BB， 亦都係頭先負責做 BB 嘅嗰位同學啦。咁另外咧就係 Jimmy 哥哥啦，大家都識佢啦，表演咗10幾年嘅 Jimmy 哥哥，原來佢做戲都好叻㗎。咁當然仲有就係 Kenny 哥哥啦，咁頭先一直就係扮演 Howard 嘅靈魂啦、內心啦同埋肉體㗎。咁我請你哋聲音同靈魂結合好唔好啊？咁請大家再俾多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咧？多謝大家。